我哋今日測試呢架車嘅牌子咧，其實已經扎根咗喺香港好多年㗎啦，源遠流長㗎啦。咁啊嚟過之後咧就走咗啦。咁啊跟住咧隔咗冇幾耐啦，佢哋再翻嚟啦，就換咗另一個後母去照顧佢啦。咁啊繼而都走埋啦。咁嚟到2022年咧，咁啊又有新嘅後母咯喎。呢個牌子翻嚟啦。咁啊但係都係選擇靜悄悄咁翻嚟。咁啊希望佢唔好靜悄悄咁走啦。試嘅係咩車？第4代 Ford 嘅 Focus ST。講開 Focus ST 咧，大家都應該好熟悉㗎啦，因為第一代咧已經有 ST 嚟到香港㗎啦，就當年係嘅 ST170，當年都係靜悄悄嚟嘅，但係冇乜人知嘅，都係1-2部啫。跟住第二代咧就大家都熟悉㗎啦，就係一副2.5公升 Turbo 引擎嘅 ST， 有225匹。去到第3代咧就換翻個 2.0 Turbo 就250匹，嚟到第4代 ST 咧佢換咗一副上代嘅 RS 嘅2.3公升引擎啦，馬力進一步上升到去280匹，同埋扭力有成415個 Nm 㗎。你講到 RS 咧，咁啊憶翻起我上代代理嘅回憶啦。咁其實上代嘅 Focus 咧，之前嘅代理都入過一啲傻仔版啦，我哋叫做咁啊。礙於呢個容積嘅關係咧，咁喺香港咧就唔算係大流行嘅。咁 RS 咧就有一班車迷垂青啦。當然，我對呢架車嘅印象都係非常之深刻嘅。咁啊，無奈就要公佈一個消息咧，就係第4代嘅 Focus 咧將唔會有 RS 版嘅。係啦，據外國報道咧，廠方親口承認咧，因為個廢氣問題同埋成本問題咧，今代第4代係唔會有 RS 版㗎啦。咁換言之咧 ，Focus ST 咧就會係最高嘅型號啦。咁嚟香港咧，今次咧就有5門 Hot Hatch 版啦。咁歐洲嘅有售嘅旅行車版咧，應該就唔會㗎啦。咁嚟香港咧，仲有棍波版同埋7速自動波版嘅。咁而呢個自動波咧就唔係呢個 Dual Clutch 嘅，係呢個 Converter 嚟嘅。咁啊都好啊，總好過 CVT 啊。咁啊去到售價方面啊，咁啊自動波版咧嘅車價咧就42萬找啲啲啦。咁啊棍波版咧就39萬找啲啲嘅。先你唔好理抵唔抵住先，買得呢啲車嘅，喂，梗係買棍波啦，唔使諗啊！咁話晒都係一部全新車啊，咁我哋都略交代下佢嘅車體先啦。4.4米車長啦，2.7米軸距啦，整體嚟講咧都係比上代咧略擴大咗少少啦。咁簡單講，即係歐洲 C segment 嘅 hatchback 啦。咁外形方面，嗱，坦白講，唔係話一見傾心嘅，又唔係，但係佢絕對唔係醜樣嘅。咁啊，少少 sporty 啦。咁啊，車尾睇咧，我覺得好似 A 仔啦。咁啊，唯一咧，我有少少唔中意嘅地方咧，就係佢側邊呢塊沙板咧，即係拋得唔夠出，即係收得好窄咁，就真係好車仔佈局咯。唔知道佢底蘊原來咁勁咯。不過講開外形咧，大家而家睇到呢款車咧，其實係2021年款，咁將會賣出街嘅咧，大家收車嗰架咧係2022款喎。即係我哋要戴定個頭盔啦。嗱，係啊，以下影片就或許與實物不符咁啊，但係咧，即係雖然佢個外形會唔同，但係佢個餡都係一樣嘅。係啦，如果想睇下個對比，嗱，睇幅相，我哋俾大家對比下呢架車同正式賣俾大家嘅2022款咧，係頭泵把啊、頭燈啊、鬼面罩係唔同嘅，車尾都係尾燈少少唔同，其他嘢大致一樣，個餡、engine 所有嘢底盤一樣嘅。咁啊，車廂都有啲嘢唔同喎，入去睇睇。喂，坐落嚟 ST 第一個感覺良好，良好喎，良好在啲咩咧？嗱，如果大家有睇過好耐之前嘅試車片咧，我係嚴重批評個 RS 嗰張凳咧係坐到超高，高到好似貨 van 咁啊！阿 Donny 直情話佢揸到頂頭，係啊，係令到你幾愛呢架車咧，最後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唔愛，但係嚟到 ST 咧，喂，終於低翻好多咯喎！我哋剛才講過啦，咁啊2022版會有好多嘢都唔同嘅，車廂亦都係一個嚴重嘅改動區域。我哋而家坐緊呢張凳非常之好坐，點解咧？
Recaro 啊嘛，大家有冇睇我哋 Recaro 嗰個品牌故事先？我哋好俾心機做，希望你哋大家支持啊！睇翻之前嘅片就揾到嘅。咁呢張凳咧就 Recaro 做嘅啦，全 sport seat 型，連個 pad 都係箍到實，兩邊箍到好實，好好坐，手動嘅。但係2022版咧就將會變成一張6向嘅電動 sport seat， 就冇咗 Recaro 呢個字咯。咁好唔好坐唔知。但係嗰張好靚喎，就睇相睇過。即係買得呢啲車嘅人咧，其實就唔會貪電動嘅。你問10個有10個都話我情願要張 Recaro 咯。但係我哋亦都問過新代理話冇得揀喎，佢哋想揀都冇得揀嘅。咁一定要硬食呢張電動凳。咁到時好唔好坐？到時話俾大家聽。係咯，希望都可以個坐姿咁低咁好坐啦。仲有咩唔同咧 Donny？第一樣嘢就個 mon 啦，呢個就8寸啦，一隻手掌啦，好似 Pad Mini 咁大啦而家。咁將來咧就會擴大成13.2寸啦。咁但係個 operation system 咧都會由升 3升級去升4。據講咧操控會快啲啦，爽啲啦。咁嗱，以一架 hot hatch 嚟講咧，我覺得依架車咧嗰個設備咧係都多嘅喎，都多算係多。雙區恒溫冷氣啦，電子手掣啦，Auto Hold 啦，哇無線叉電都有喎，有 USB 啦。咁杯架都係有心思嘅，可調節嘅。係啊。行車模式咧就擺咗喺個軚盤嗰度操作啦。冇錯，呢度。咁啊好得意地咧，佢嗰個着 N 剪掣咧，係啊，你一跳上車真係會揾唔到喎。佢擺咗喺個軚盤後邊收埋，仲要斜角喎，睇唔到嘅。咁要揾嘅呢個，不過都唔係太緊要啦。呢啲車唔會借俾人揸。咁喂 ，driving position 你話坐低咗啦，實際上好唔好咧？呢個唔係100分，但係嚟講以 Ford 嚟講就好大改進，係好坐好多。咁我擺落去啲腳位啊、其他嘢啊、手啊啲位都正常翻好多。之前真係坐到好鬼高咁樣揸。我啱啱都揸過一輪咧，我就覺得有進步嘅。但係咧唔知點解，可能我真係身形衰嘅，真係我就到隻腳咧，又就唔到隻手，但係習慣嚟嘅啫。我覺得3隻腳踏咧分得比較開，而個brake 同個油門咧嗰個距離咧又好似多少少。你做 hill toe 嗰時咧有少少難，但係唔難適應嘅。呢個棍波車係唔難適應嘅。點解咧？因為呢架車咧好多俾一啲唔係好熟悉揸棍波嘅人嘅法寶擺咗入去。第一樣嘢就因為佢有個 rev matching 嘅系統啦，轉任何波佢都會幫你自動混合個轉速噶啦。咁只要撳落去 sport mode 就有噶啦，咁就 normal 就冇嘅。但係講就有樣嘢唔識得，係即係 sport mode 就一定要佢幫你 rev matching 咯。係啦，另外一樣嘢就有個好得意嘅就係咁同以前嘅 Ford 一樣啦，你死咗火一踩個 clutch，佢就自動幫你着翻車。另一樣仲搞笑嘅嘢就係，當我真係唔識揸棍波，我油門同個 clutch 咧唔知點樣配合，你唔使擔心喎呢架車。你喺一波嘅時候，只要放開個 clutch 咧，佢自動會同你呼油嘅喎。係，好得意。我哋試過2波得，3波都得。咁依個法寶咧喺塞車嘅時候咧，真係幾輕鬆嘅。右腳可以直情鬆開，咁就靠嘅左腳吊下就得㗎啦。佢幫你俾埋油，真係好得意。冇錯。不過咩？中唔中意就大家覺得啦，因為呢樣嘢真係太過人工化、太電子化。係。嗱咁依架車好唔好揸咧？咁係今日嘅重點啦。咁我講漏咗一樣嘢嘅，就係頭先我坐過呢個車嘅後座啦。喂，出奇地闊喎！因為佢加長咗，而家成2米，尤其是腳位喎，真係幾誇張喎。咁至於佢嘅舒適性係咪可以令到後座乘客舒服咧？咁我哋試車話俾大家知。好啦，終於到試車嘅時間啦。Hot Hatch 呢部 hot 唔 hot 咧 ？Donny 點睇？呢部真係有翻啲味道，即係呢副 engine 咧擺咗落個 ST 度咧，雖然馬力就係280匹咧，比上代 RS 少啊，上代 RS 係350匹，但係呢副 engine 喺呢度咧交足功課啊！係，我都同意阿 Donny 嘅講法嘅，即係之前嘅 RS 都係呢副 engine 啦，吞到350匹，實際嘅感覺咧遠比書面嘅數字咧係低嘅。依部車咧揸落去嘅感覺，呢280匹咧
真係實牙實齒喎，尤其是佢個低流咧係好豐厚，好豐厚，而佢嘅力量咧係幾連貫嘅，成個 curve 咧好順滑嘅，一路慢慢咁遞增，冇乜 turbo 車嘅特性喎，踩落去，可能啦，當然啦，大嗰300cc 就係嗰300cc 嘅。係，咁佢實際個數字佢都係比最近嘅對手 i30N 咧係快少少嘅。棍波嚟講啊，佢呢架係5.7秒嘅棍波，就 i30N 咧就係5.9秒。咁呢架嘅自動波咧都一樣喎，都係5.7喎。不過咧 i30N 嗰架咧就自動波咧5.4添啊，因為嗰架咧雙離合器啊，大佬。啊係啊，呢架就係行緊傳統嘅。講自動波唔講自動波。啊係咯，冇興趣。冇興趣揸得呢啲車嘅，一定係棍波㗎啦。咁啊，另外再補充少少資料啦，我哋都查過啦，依架車嘅前軸咧係配有呢個電子嘅 LSD 嘅。咁另外咧，依架車亦都設有咗呢個可調式嘅避震啦。但係話就話可調式嘅啫，但係你實際冇一個 individual 嘅 mode 可以俾你調校，只係根據唔同嘅模式啦、normal 啦、sport 啦、track 嘅時候咧去調節軟硬嘅。咁第一樣我想講嘅咧，就係喺 normal 嘅模式下咧，呢條避震咧係舒服嘅。係，我都好同意，係舒服嘅，真係唔覺得係硬嘅，佢係好歐洲化，有韌度，可以吸收震動，你揸落去唔覺得話好辛苦啊！你載住兩個外母啊，都唔會有兩個外母，載住兩個老母啱啊，兩個老母啱啊，都唔會有投訴。冇錯，縱使你變成去 sport 同埋 track 咧，依架車嗰個避震調校咧，唔算話非常之激進嗱。我話佢唔激進，唔代表佢唔夠撐，佢依然係夠撐嘅。佢一樣會有一個好硬朗嘅表現，但係佢有微微嘅傾側。咁我幾欣賞佢咧，就係你駕駛者咧係可以 feel 到呢架車側咗幾多，側咗幾多，仲可唔可以俾多啲扭多啲拉嘅車入彎咧？係可以嘅呢架車。咁啊溝通性係幾強嘅。係啊，講開個懸掛，我相比埋個 i30N 啦，呢架佢有啲韌度可以吸收啲嘢，咁係相比 i30N 咧就冇咁硬朗嘅。但係因為呢架車咧，我感覺到係個重心比較低啲嘅，佢因為個車身個 body roll 咧好服，唔會話好似 i30N 會多少少動作啦，即係唔係都唔算多。但係 i30N 係個重心高，但係佢用更硬嘅避震，咁你日常揸咧就幾受罪嘅。咁睇下你中意邊一派啦，兩種唔同嘅派別咯。依架車厲害在佢就可以可攻可守咯，你舒服揸又得，激進揸又得。至於嗰個波箱嘅行程同腳踏嘅編排，嗱我講我嘅意見先啦。咁我初都覺得個三隻踏板咧係怪嘅，咁但係咧我將個凳移後咗啦，咁就翻隻手咧，咁做 heel toe 咧冇乜問題嘅。個油門比較低啲嘅，個 brake 就比較高少少，咁做 heel toe 咧就比較辛苦啲，你要好深隻腳或者個腳踭要好低，咁你先至可以做到啦。咁但係都習慣問題啦。至於依6個波緊唔緊湊咧？中庸咯，我會評。係啊，唔係特別緊嘅，即係又唔係沙聲，又唔會話鬆飄飄，準嘅。係。但係你話行程係咪非常之短？佢就唔屬於非常之短嘅。啊，我有樣要補充啊。我哋頭先講設備嗰度講漏咗，我哋今日依家2021版咧係有B&O 音響，竟然有 B&O 音響，但係2022版咧依樣嘢冇嘅。咁嗱，實際上咧。呢啲車亦都唔需要呢啲設備，因為其實佢條喉聲咧係幾好聽嘅。喺 Sport Mode 嘅時候咧，都會有啲 backfire 叭聲嘅。Track Mode 咧，呢個節奏咧更強，低頻更勁。但係同 i30N 相比咧，佢唔夠勁。i30N 咧就好重口味嘅，真係味精多啲啦。味精依架比較自然啲嘅。依架車咧又冇乜頭轆車嘅脾氣喎，佢 Torque Steer 唔勁嘅，呢架車完全唔勁嘅。個彎咧係肯入嘅，有電子 LSD 啦，再加上咧大家你留意下，佢而家用緊嗰4隻腳咧 P4S 係好咬地，好咬地。我就覺得就過咗多少少，因為嗰條胎過於咬啦，睇你個速度啦，就令到架車個動態咧會係呆咗少少，彎裏邊咧真係好咬，好貼，近乎唔會推頭。你係入咗彎裏邊，
入到彎心篤油，佢就真係咬住而去。佢幾叻嘅地方咧，就係個後續跟得住前續嘅節奏，即係冇咗好多大馬力頭轆車嗰種 top steer 啦，嗰種個尾唔肯搬嗰種感覺。呢架車咧行起嚟嘅動態咧係幾自然嘅，我覺得係以一架頭轆車嚟講。係啦，咁你呢架車就係溝通感有嘅，係咪好強咧？都係強，但係玩味咧，我覺得就我中意 i30N 多啲啲，因為佢個車咧會好多喐下，咁呢樣嘢你會俾到多啲 feedback 你啊！呢架車就好服好貼，去到近乎極限，佢都係仲係話俾你聽，我得好得。揸住依架車咧，好不其然咧，你就會憶翻起 i30N 嗰個感覺嘅。咁我仲記憶猶新嘅。咁真係兩種唔同嘅風味啊！i30N 咧就係嗰種你跳落車，佢就喂齊啊，唔好講咁多，佢全搏殺格嘅咩模式都係啊。咁佢亦都花俏啲嘅。咁即係坦白講，即係好似歐洲妹同韓國妹嘅分別啦。即係韓國妹即係整完之後，喂，梗係靚啊！歐洲妹就後生靚咯，同埋大個唔靚咯，踏實啲啦，踏實啲嘅，即係好啲好全面嘅呢架車都係。ST 叻在就係佢可以進可攻退可守啦。佢舒服嗰時，喂，你唔話俾人聽，依架係 performance car 都係冇問題嘅。而你要需要佢化身成真正嘅 hot hatch 咩？佢真係 hot 俾你睇喎。揸落去依架車咧，我好中意佢嗰個避震嘅反應，真係自然。先唔好講 i30N 同 ST 啦，嗱，坦白講，兩個品牌都唔係一線嘅牌子嚟㗎啦，品牌就叮當碼頭嘅。我覺得 ST 口價咧未夠吸引力，有下調空間。好多人會攞 i30N 嚟比，咁比一比之後，咦？可能未必夠稱喎，因為 i30N 嘅口碑都幾好喎。至於我哋會唔會攞 i30N 出嚟再比較咧？咁可能要等2022版嘅時候正式到港嘅時間。係啊，咁再測試啦。但係希望唔好係自動波啦，唔好買自動波啦。咁今集呢條片係嚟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同 Donny 嘅試車啦。咁中意我哋記得 CLS 啦，撳埋鈴鈴啦，有新片會通知大家啦。咁下次再有辣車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至於個鏡片嘅日常護理呢，我會建議大家咧，千祈唔好立亂用啲番梘或者乾布去抹啦，因為好容易咧捽花嗰個防花塗層嘅。就算你用濕紙巾咧，亦都要注意嗰個濕紙巾嗰個纖維會唔會好粗啦，令到嗰個 coating 受損啦。至於好多人中意咧，沖熱水涼嗰時咧都戴住眼鏡，嗱，呢個千祈唔好。咁點樣可以保護到你嘅鏡片，又可以清潔到佢呢？好似蔡司咁，佢又出咗啲專用嘅眼鏡濕紙巾啦。咁你用佢嚟抹鏡片呢，就保證安全，亦都唔會傷到鏡片啦。